我哋呢次主要同阿聂 Sir 实习中泰石零跑。招股反應嚟講咧，其實都幾冷淡下嘅，嚴重認購不足啦，認購率講緊16%，申請個中籤率就18%嘅。嗱，公開招股率啱講16%啦，48蚊招股價嘅下限定價，公開招股賣出嘅咧就會撥翻去國際部分啦。嗱，李 Sir 你嗱你就即係計個數嘅，就呢個招股結果之下咧，其實個街幅規模就係咪都幾細下咧？其實會唔會話叫做相對嚟講啦，可以叫做有力個股價，定係其實可能真係有少少生不逢時咧？因為啱啱今日我哋見到其實啲即係新能源車全部都跌啦，個市又跌啦。聽日個股價會唔會真係或者個市況上咪真係唔係話太利好咧？咁啊，相對上咧嚇，就我諗管理層咧，其實咧都有去啊做咗一啲嘅啊風險管理，咁就係咧將嗰一個嘅啊上市價咧就定係一個嘅下限價啦。咁啊，如果你話對應翻個上限價咧，就係62蚊，咁啊而家就48蚊嚟到去上市咧，咁啊已經係低咗超過22% 嘅啦。咁啊咧，所以咧就咧應該都係咧個價格上咧係會啊比較上係有個競爭力喺度啦。咁就啊，另外一方面即係令亦都見到咧，其實佢本身咧嗰個嘅啊，因為個集資額大啦，咁啊咧再加上咧佢招股期間嘅時候咧，亦都有幾隻嘅啊 IPO 都係咧啊喺嗰段時間嚟到去做認購嘅話咧，咁咧就咧變咗咧都令到佢嗰一個嘅銷情咧係比較上係差一啲嘅，咁啊咧所以咧都啊令到有係啊超過80%以上咧佢嗰個公開發售嘅配額咧係需要係回撥翻去咧國際配售嗰度，咁但係咧值得留意咧喺咁嘅狀況之下嘅時候咧。咁佢咧仍然係行使咗咧部分嘅超額配股權嘅，咁好多時啲公司咧通常都係咧等啊上咗市啦，咁就咧睇翻咧嗰一個嘅股價嘅表現嘅時候咧，先至決定會唔會行使個超額配股權。咁而家咧未上市前咧已經咧就行使咗咧都有一半以上嘅，咁所以咧就暫時去睇嘅時候，可能啲大戶對嗰一個嘅前景方面咧都係稍微有啲信心啦。咁另外一方面去睇翻咧啲大戶去認購嘅時候咧，咁就投嗰20名嘅大戶即係就嗰個嘅啊承配人啦，佢攞咗嗰個嘅街貨嘅佔比咧，已經係去到係91%嘅。一般嚟講，高過90%咧，都係屬於咧一個嘅啊貨即係呢一個嘅啊街貨分布咧係極度集中嘅狀況啦。咁呢個咧都應該對個股價嚟講咧會有一個嘅支持咯。咁所以暫時去睇嘅時候咧，咁我相信咧就跌穿上市價嘅機會唔好大。但係如果你話咧要寄望短期咧有一個好大幅嘅股價上揚嘅話，咁可能都要睇翻個大市氣氛咧嚟到再進行一個評估啦。但如果你將零跑咧，即係同翻我哋而家現時期間為小利又好，或者甚至乎比亞迪，比亞迪當然就大規模好多啦。因為睇翻其實即係零跑去2015年先至係創立啦。嗱，舊年全年計總交付嘅車輛嘅數目係講緊係即係43000多架啦，雖然夠個增長計就都犀利嘅4.4倍，但全年計都係講緊40000多架啫。即係譬如我哋睇你想小鹏嗰啲，即係講緊可以月度計都10000架一個月啦。今年上半年交付都講緊唔夠52000架啦，按年計又係個增長好犀利啦，2.6倍。咁但係相對零跑同我哋即係為小李三隻做咗新勢力比嘅話，其實係咪好似都叫爭緊一截咁樣咧？其實我諗喺嗰一個嘅啊，即係個銷售規模啊，以至到你頭先講到嗰一個嘅交付量嘅時候咧，都已經係睇到咧係的確會有一個嘅啊明顯嘅落差喺度嘅。咁啊咧，所以咧就如果你話咧單純係用個規模嚟到去考慮嘅話，咁咧就咧的確咧就零跑汽車咧咁啊相對上係輸蝕一啲嘅。咁咧就咧，但係咧就好多時咧就啊投資者個考慮啦，或者係啲基金公司咧最主要咧就係睇翻嗰一個嘅增長潛力夠唔夠大啦？咁啊，即係頭先正如阿 Joey 所講啦，咁佢個交付量嘅增長咧係講緊有幾倍啦。咁啊，呢一個嘅狀況嚟到去睇嘅時候咧，咁啊咧，似乎咧就啊，對於一啲高增長嘅股份嚟講咧，佢又係屬於係呢一個嘅類型喺度咯。咁所以咧，就未來嗰個前景咧，我諗最主要就係考慮翻內地嗰一個嘅經濟咧，係咪會有一個嘅配合喺度咯？咁基本上，如果你話咧零跑其實咧，最專注係發展翻咧內地嘅市場咧，而唔係會咧去到一啲嘅歐美嘅市場咧，有一個嘅制裁嘅風險嘅時候咧，咁其實咧嗰個發展前景方面咧，仍然係可以係比較樂觀一啲嘅。嗯，咁如果零跑嗱，當然你即係抽到嘅，或者係即係一手穩攞咗嘅話，個部署想佢點樣？如果冇貨嘅話，又應唔應該即係等佢上咗市之後先睇下點樣部署咧？嗱，
如果咧你話係已經有貨嘅，咁啊當然咧就可以係睇下咧今日暗盤嗰一個嘅表現啦。跟住如果你話咧喺個市況咁差嘅狀況之下，咁佢仍然咧可以係比起嗰一個嘅上市價有8-10% 嘅升幅嘅，咁呢個係非常之理想啦。咁喺呢一啲狀況之下咧，咁啊考慮沽咗貨先咧，我覺得係比較係適合一啲。咁啊咧當然如果你話暗盤嘅表現唔得喎，咁啊可能咧就睇翻上市頭嗰兩三日啦。咁啊基本上咧，如果股价一路都保持到咧系喺46蚊或以上嘅话咧，咁我觉得咧可以继续揸住货嚟到去观望先。咁有机会咧，可能大概50蚊啊或者52蚊呢一啲嘅位置咧，系会可以咧系部署到去离场嘅。咁至于咧未有货嘅投资者咧，咁就碍于个市况都系比较上系差啦。咁咧变咗咧可以就观望咧就3-5个交易日。咁就咧嗰个嘅股价如果都系靠稳喺48蚊，而你又睇好零跑个前景咧，先至考虑入市咧，就会比较上适合啲。